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都系2021年嘅考生，咁今年系一个充满挑战啊、充满困难嘅年啦。我哋上年嘅时候几乎冇翻过学啦，今年又系咁样啦。咁不断停课啦嘅日子，其实教到我哋都好辛苦，环境啦，跟住心理因素啦，教到我哋每个人都会好攰好攰。但系喺呢个唔够100日嘅时间入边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尽全力，最后冲埋佢。咁希望大家都可以获得自己理想嘅成绩，加油啦！